淺談九公，各位觀眾，呢個字係咩字？九公。冇錯，根據佢原本字面嘅解釋咧，係指矛又或者係野獸嘅足跡。但係學識淵博嘅網民咧，就發現呢個字形啊，好似九公嘅合體，於是乎佢就攞嚟形容九公啦。嗱，根據交燈會員東方文花所講嘅一句說話，可以作出一個總結噶。九公只是一種，就係對女人忠心到喪失尊嚴的男人。咁究竟九公嘅代表人物係邊一位呢？不如我哋一齊睇睇。CLS 我哋更多嘅寵物資訊等緊你。